咁我係 Fiona 啦，咁經歷咗咧公司幾次嘅一啲upgrade 啦，佣金制度啦，咁我睇到今次咧係我最興奮嘅一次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唔知大家興唔興奮啊？有冇 check 下自己第一個星期、第二個星期收到幾多錢啊？未 check 咧，所以未興奮。未 check 所以未興奮，因為頭先公司俾啲數據我睇咧，其實咧好多嘅 partner 只要佢做啱嘅行動咧，原來佢第一、第二個星期個收入咧已經好好咯，同之前比係啦，咁所以大家未 check 嘅快啲翻去 check。如果未係同之前有好大嘅變化，提升咗好多咧，即係話你未做啱嘢，咁仲有半個月嘅時間咧，大家咧快啲去行動啦。係啦，咁我自己睇到呢一個時間咧係一個新嘅變化啦。其實除咗咧係令到我哋嗰個收入嗰個模式啊係有唔同之外咧，其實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 upgrade 嚟嘅。係啦，咁點解咁講咧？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即係公司而家呢一個新嘅制度咧，其實佢係可以用家都可以，唔係淨係做消費者噶嘛，大家都明啦，係咪？頭先 Angela 講咗，佢唔單止係消費者，佢仲可以咧推薦朋友去用嘢啦，同埋推薦朋友去分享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呢一個階段咧，其實佢可以越用越平，同埋咧甚至乎開拓多一個多元收入，係咪？咁所以令到佢哋見到，咦，原來即係頭先我都有朋友分享話，佢 BA 嗰個 BA 原來自己咧嗰個收入都高咗喎，咁你諗下佢嘅動力係咪大咗啊？佢咪會再多啲分享咯，係咪？因為佢收到兩代啊嘛，佢自己嘅消費者同埋佢再推薦佢身邊嘅消費者變成咗分享者啊嘛，係啦，咁所以當佢自己大量咁樣行動，你發覺如果我哋一個代理，即係我哋一個 BR 以上嘅經營者啦，你諗下，如果多咗呢一啲火車頭去幫我哋推動生意，咁你諗下我哋嗰個即係用家嗰個網絡係咪更加穩固啊？係咪？以前可能我哋要靠自己咧去跟進好多嘅客戶，但係而家咧多咗呢啲分享者咧，其實我哋嘅 GV 一定會再大咗。咁你諗係咪水漲船高啊？係咪佢哋開心，我哋又開心？係咪？分分鐘當佢哋睇到，咦，原來我都唔使好 commit， 我用嘢啫喎，我同人分享，我都可以有收入。咁其實喺呢個時間咧，其實你同佢好好溝通，好好跟進，可能佢會睇埋呢個生意認真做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其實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即係賺錢嘅模式咯，係啦。咁其實你會睇到咧，因為呢一個嘅獎金制度咧，其實佢係可以幫到我哋咧，即係每一個階段嘅 partner 咧，其實都可以咧有一個更大嘅行動量啊，係啦。咁尤其是咧最爆、最勁、最令到我興奮嘅地方咧，啱啱我都喺度計緊數，係啦，就係因為呢一個 referral bonus 啊，嗰個推薦獎金啊。係啦，個推薦獎金大家都好知道，除咗係未做主任佢都有 referral bonus， 但係佢做咗代理，即係成為咗我哋嘅 BR 之後，大家都仲收到嘅喎。如果係你嘅親推，咁你睇唔睇到呢個威力啊？有冇計過數啊？係啦，因為我就喺度計數，我就覺得哇，點解咁多錢嘅？係啦，因為大家都明啦。咁如果我哋做基本，考下大家明唔明先？係啦，如果呢一個經營者佢只係做第一代 DCSV 500分以上嘅，至到2499，佢第一代攞幾多 percent 啊？8啦，唔係4係8啊，好多㗎，係啦。咁而佢個 referring bonus 即係佢第二代再分享出一個推薦獎金係幾多？12。係啦，12喎。咁你諗下，如果佢呢一個親推嘅朋友成為咗代理，即係成為咗 BR， 有冇得收啊？呢個 referring bonus？繼續收噶嘛，再加5% 嘅 breakaway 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呢度係幾多 percent 啊？17% 係咪啊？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咧，你諗下計下條數，如果你心水清咧，就算佢做翻500分嘅第一代 referral bonus， 其實都比你之前去一個 breakaway 嗰個5% 係多咗錢㗎。係啦，你做最基本都係多咗錢嘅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佢做多啲咧，如果呢一個referring bonus 佢係做2500嘅 DCSV 咧，咁係收幾多啊 ？referring bonus 16，係啦，第一代係16啊嘛 DCSV， 呢個 referring bonus 係收16啊嘛。咁當佢做咗代理啦 ，break away 咗成為 BR 啦，咁呢個16% 再加幾多個 percent？5%。但係如果而家公司由9月至12月仲派錢喎，有 super referring bonus 喎，咁如果你 meet 到個 requirement 係收多幾多個 percent 啊？
收多6%，咁即係總共有22%咯喎。咁你諗下嗰條數就更加 powerful 咯喎，係咪啊？所以如果一個基本，如果你做到即係16% referring bonus，再加5%咧嘅 breakaway 咧，其實嗰個收入每一個你親自推薦培養出嚟嘅分店，即係個代理咧，嗰度係起碼5000幾蚊㗎，5000幾6000蚊㗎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即係等於2個車位嘅收租咯喎，你唔使攞幾百萬出嚟，你已經每個月係 receive 緊呢一個 passive income 喎，即係被動收入喎，講唔講得啊？係啦，即係好似收租收入啊，即係唔係即係收租收入咁樣，即係好似有2個車位嘅收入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係好好喎，係咪啊？所以你諗下而家喺呢一個經濟環境咧，其實有一個咁樣嘅模式咧，我覺得係即係好推動到一啲揾機會想即係擴大自己嘅收入嘅朋友咯，係啦，咁所以咧。其實咧，如果大家仲未即係上個月仲未挑戰到嗰個 Super Referring Bonus 做到5000分，有2500 DCSV 同埋3個親推嘅 BA，即係500分咧，咁今個月就開始去做呢樣嘢咯。因為我哋仲有時間啊嘛，係咪？因為仲可以去到12月㗎嘛，我哋呢個 Super Referring Bonus， 咁就真係令到你加薪嗰個威力好勁。點解咁勁咧？如果大家係高階嘅領袖，可能係一個即係我哋嘅 EBP 啦，唔係 EBD 啦，即係藍鑽啦，或者係 Team Elite 啦。你知唔知嗰個即係 breakaway 係再多啲㗎嘛？係10% 同埋 T 係15% 嘛。咁即係話好似我咁樣啦，係啦，我又睇自己啦，係啦，好專注睇自己。咁就係咧，因為我嗰個即係 breakaway 係15% 㗎嘛，因為我 BC account。咁你諗下，我一定係做即係起碼都16% referring bonus 啦。咁再加埋咧有呢一個即係 super referring bonus 就加6% 啦，再加埋呢個 breakaway 嘅15%，考下大家幾多 percent 啊 total？ 37% 喎，係咪啊？37% 喎，咁你諗下，係啦，咁即係其實咧係即係比我以前平時收嗰個咧係3倍以上，3倍以上喎，所以其實我都好努力去開發新嘅市場、新嘅代理咯。何況大家可能有啲 partner 都係比較新，其實你周圍個網絡都未開發，咁所以咧一定要起動咯。因為你唔起動，可能分分鐘我揾埋你啲朋友㗎嘛，係咪先？唔好咁蝕底啊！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咧，即係呢個係一個好興奮嘅一個新時代咯。我覺得即係冇理由唔去開市咯。我覺得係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當你咧即係真係去睇明呢一個即係嗰個新嘅制度咧，其實你係應該係好興奮㗎啦，係啦，因為呢個真係一個 win-win 嘅一個模式啊，係啦，即係唔同階段嘅經營者咧，其實佢都會 benefit 到嘅，一定會令到你嗰個收入倍增咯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好多嘅 partner，可能係一啲比較做咗一段時間嘅朋友啦，咁可能佢都會有少少擔憂嘅，即係佢會覺得喂，一個咁大嘅轉變喎，獎金制度要重新適應，咁咧可能唔多唔少都會覺得話我會唔會跟唔上啊？即係學唔識啊？會唔會影響咗我嘅收入啊？咁明嘅，因為好多時一個轉變都係令到我哋有好多 unknown 啊，好多未知之數啊嘛。咁但係其實你諗深一層，如果而家我哋唔變，你諗下個社會喺度變緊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如果我哋唔變咧，用翻舊有嘅模式，可能我哋嘅收入咧係會原地踏步，甚至乎會倒退。因為而家經濟環境啊，嗰啲人嘅消費模式啊，都係唔同咗啊嘛，大家都好感受到啦。可能喺呢幾個月裏面，尤其是香港嘅經濟。咁所以我自己睇到就係呢一個新嘅制度咧，完全唔係一個阻礙嚟嘅，而係一個工具，可以幫到我哋咧去擴大我哋嘅收入咯。係啦，即係真係睇你自己個思維模式咯。你覺得佢係好，佢就係好噶啦；你覺得佢唔好就係唔好，因為你唔好你就唔會喐啊嘛。咁你梗係即係唔會增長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個咧係一定要，即係我哋係喺正面去睇咧，呢個係一定一個係好嘅事情嚟嘅。係我哋要相信咧，我哋係有能力駕馭到佢，令到我哋嘅收入咧可以放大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自己睇咧係一個 upgrade 咯，係一個好嘅轉變咯，係啦，所以係充滿期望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，其實我自己會睇到啦，所有嘢咧一啲改變咧，或者一啲挑戰咧，其實咧都唔係一個即係去阻礙我哋嘅嘢咯，係啦，反而咧係一個機會去令到我哋成長咯，係咪啊？即係因為你其實係一個改變，令到你個推動力啊嘛，係嘛？即係有一個咁好嘅一個制度，你計到個錢嘅。因為而家好多新嘅 partner，即係我覺得以前嗰個制度咧，可能冇咁容易計到，即係你嗰個行動啊，可以收到幾多錢。但係呢個好清晰，你每
即係培養到一個代理咧，你個收入你好清晰計到嘅，佢做幾多你就收幾多嘅，係好簡單去計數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咧係好好咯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所有嘅嘢咧，其實最可怕唔係你而家過得好唔好咯，即係可能你而家可能份工又好唔穩陣啊，或者 New Skin 可能你未做到成績，但係都唔重要，過去唔等於未來。但係最重要就係要檢視翻，如果你唔改變，可能10年後，你係會完全冇變過，甚至乎倒退，呢個先至係最可怕嘅事咯。係啦，咁所以每一次迎來一個新嘅改變、新嘅挑戰呢，其實我哋淨係用一個正面嘅態度去睇呢件事，大量行動呢，我哋一定會有豐收嘅。咁所以大家一定要 action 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咧改變咧，其實好多成功嘅企業家咧，都係必經嘅一個歷程啦。我哋就唔需要話一嚟就變到好勁啊咁樣，哇嘭嘭聲。但係其實最少咧，我哋都要俾自己踏出嗰一步，去適應，一步一步咁樣咧，去令自己變得更好咯。係啦，咁所以 comfort zone 咧其實係好正嘅，好舒服，攤喺度有邊個唔想啊？我都中意嘅。咁但係其實安逸先至係最大嘅危機咯。大家有冇聽過溫水煮蛙呢個故事啊？係啦。